大家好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就去咗筷子基綠楊花園呢一邊嘅。尋日就見到奧覓做緊優惠，咁大醬燒烤午市套餐做個58蚊，咁我就買咗2張過嚟試一試啦。不過大家就要留意下，我見佢有時呢就會係58蚊，有時就會寫住63蚊嘅。咁大家睇下攞唔攞到58蚊呢個價錢啦。剛剛就行咗一陣，其實綠楊呢邊而家都幾多食店㗎喎。行前少少就有診所，有美容院。其實如果大家對澳門地方有唔認識或者想去嘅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哋㗎。咁等我哋有時間呢，就去嗰邊拍片俾大家睇睇啊！而家我嘅位置呢，就係筷子基南街。而家澳門經濟就真係麻麻地啦，所以見到好多鋪頭門口都黐住打折啊，全單88折啊，全單9折咁嘅狀態。轉咗過嚟呢邊呢，就係筷子基北街，對面就有間綠楊城咖啡美食。咁左手邊呢，就有間好街坊，佢哋雀仔園都有一間分店嘅。旁邊呢，就有一間叫做糖水鋪嘅甜品。佢哋出名就係楊枝甘露小丸子同埋啲炸雞翼啊！而家見到呢一間好似就係酒吧嚟嘅。望返轉頭，原來仲有間金澤美食。而家就行返出嚟大街呢一邊，剛才都提過啦，而家經濟就真係一般嘅，所以啲鋪頭有時都轉得幾快嘅。而家左手邊呢，就有間食披薩嘅，前少少就有間魚魚，佢哋就係食烤魚啊、酸菜魚嘅。再旁邊呢，就係食蘭州牛肉麵嘅。而家就到咗我今日食中午飯嘅地方啦，大象。學生仲有9折，白飯就任食嘅。佢哋店鋪都幾大㗎，今日就坐到滿晒嘅，門口都仲需要排隊先可以有位。
我哋睇一睇佢哋個套餐嘅餐牌啊，原價就係136蚊，現場食就68蚊，買券就平多10蚊至到5蚊。上枱就有2種醬料，七味粉同埋芝麻醬。飲品我就叫咗粉桃粒粒爽同埋抹香柚子茶嘅。前菜就點咗炸雞，第一碗白飯呢就會跟咗啲蟹子粒俾你嘅。第一個套餐呢就跟咗燒汁牛肉、蒜香牛舌同埋一塊牛扒嘅，而另一份呢就係煙燻鴨胸、鹽燒松板豬，然後後上一個醬燒雞腿肉，佢哋會跟嚿豬油俾你嘅，等你搽落個網度呢，燒烤嘅時候唔會黐住啲肉嘅。一開始嘅時候呢，個爐個火都幾大嘅，所以大家就要調整一下個火嘅溫度啦。佢哋呢嚿炸雞呢，就炸到外脆內嫩，味道就啱啱好。呢一塊呢，就係蒜香牛脷，咁入口嘅時候蒜香味都幾重嘅。而家呢一件就係燒汁牛肉，不過就太肥啦。呢一件就係牛扒，可能我哋唔啱食啦呢一件，所以就覺得麻麻地。睇睇呢一件呢，鹽燒松板豬。味道幾好嘅呢個，鴨胸就冇乜特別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嘅都相差無幾。最後就係醬燒雞腿肉。佢哋平時特價咗都係68蚊，其實都唔錯啊！呢個都有券梗係最好啦，可以再平啲。大家就有時間就留意下啲外賣平台，佢不定時我見佢都會放出嚟嘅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鍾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多謝大家。